好，歡迎各位蒞臨星星地產有限公司精心策劃，坐落於元朗策略性黃金核心地段嘅全新住宅發展項目嘅命名儀式。咁今日我哋好高興可以邀請到星星地產主席及首席執行官陳文輝先生，同埋星星地產銷售及推廣董事總經理廖漢威先生出席嘅。兩位會喺稍後嘅時間會再同我哋分享項目嘅最新消息。咁大家現場都可以見到啦，星星集團全新專上低上住宅發展項目雨後 After the Rain 正式隆重登場。不如請陳生同埋廖生上前，我哋一齊同項目 logo 影張合照先啦。唔該晒兩位嘅。咁麻煩陳生留步啊！咁不如請翻陳生為我哋分享翻項目嘅名稱由來同埋理念啊、背景等等嘅。Hello， 大家好啊！即係呢個今日心情就非常之興奮啦！今日見到咁多傳媒界嘅朋友啦，同埋即係喺呢個地產代理界好多啲大哥都嚟捧場，咁啊真係非常之榮幸。咁啊，首先咁咧就嗱講一講嗰個After the Rain 雨後呢一個咧。咁其實好多人都有問過我，你一個名咁得意嘅，同其他嘅樓盤嘅名唔同。咁其實首先咧，我係想分享一下咧，即係我哋公司即係星星地產啦，就呢個改呢個樓盤名嘅時候，有一種嘅理念或者一種嘅 philosophy 嘅。其實一向以嚟咧，即係我哋今次都已經係應該係第9、第10次我哋改樓盤嘅名㗎啦。因為呢個都已經係我哋第9、第10次嘅一個作品咧，叫做。咁我哋咧其實不嬲咧都覺得，即係我自己覺得一個樓盤嘅名咧，其實應該係好有一個象徵性嘅。咁而咧佢，我覺得係首先咧就話應該係好能夠代表到呢一個樓盤背後嘅一種嘅精神啦，或者佢一種嘅一個使命啊，一種 mission。咁亦都係好希望咧，佢係能夠同時代表到呢一個樓盤嘅一個設計啊，或者佢嘅外形啊，或者一啲配套咁樣嘅個環境啊咁樣。咁所以每一次嘅樓盤嘅命名咧，我哋都係花咗好多嘅時間咧，去到思考啦，去到討論嘅。咁今次亦都唔例外。其實呢個名咧咁特別啦，其實都唔係今時今日改嘅。呢個名已經係幾年之前改㗎啦。不過我哋咧就冇將佢公佈，因為我咧要呢個神秘啲咁樣嘅。嗱好啦，咁呢個 After the Rain 呢一個名係點解會改咗做呢個名咧？其實我係回想到喺2020年嘅第一季嘅，我相信係啱啱係2、3年前嘅時候咧，我哋咧其實個 site 咧已經係買咗喺元朗嗰度啦咁樣。咁而咧當日咧我就同咗我哋喺韓國嘅總經理啦，咁一個韓國嘅人咧叫做 Pasha， 咁我哋就去嗰度行一行嗰個 site，因為佢係一個 branding 同埋一個 space design 嘅一個 specialist 啦。咁我哋咧就去嗰度行一個圈嘅，咁我哋就喺度氹氹跨行。咁嗰日咧朝頭早嚟嘅，我記得係落緊雨嘅。咁我哋一路行一行，咁行到去後面呢，係對住望到好長嘅一排樹。因為如果大家去到嗰個樓盤嘅現場，你會見到其實後面呢就真係靚到不得了嘅，因為一排好長嘅樹咧，都係好高嘅樹，同埋前面亦都有一條好似一個河咁一個好闊嘅一條水道嘅。咁我哋行到去嗰度嘅時候呢，忽然之間停咗雨。咁喺嗰個 moment 呢，嗰個就係嗰個 moment 啊，就話呢，我哋忽然之間覺得一種好寧靜、好清新、好有詩意嘅感覺。咁喺嗰個時候，我就好 inspire， 我覺得咦，其實 After the Rain 呢個名係咪好適合呢一個樓盤呢？咁我哋諗咗，我哋討論咗一輪之後呢，卒之咧就決定咗用呢一個名，即係 After the Rain 雨後。咁而我覺得呢個名點解會好適合呢？因為我諗佢代表咗有喺兩方面咧都係非常之適合嘅。第一，佢係好能夠代表到呢一個地方嘅一個地理一個環境嘅優勢。即係我相信大家知啦，元朗其實係一個好多人居住嘅地方，但係同時間佢亦都係即係好接近大自然嘅。咁如果你去到呢個樓盤嘅 site 嘅時候，你會發覺好特別嘅，幾分鐘係步行咧就已經可以去到呢個地鐵站㗎咯。咁但係咧同時間你唔會覺得好多人好多車嘅嗰度，佢係會覺得呢個好自成一角嘅。呢個係佢一個好獨特嘅一個地理嘅優勢嚟嘅。咁呢個咧，所以我覺得呢個 After the Rain 係好能夠反映得到呢一個地方嗰種咁樣嘅同大自然嘅接近啦嘅一個感覺。咁而第二件事咧，點解會覺得呢個名係非常之適合呢？咁如回想起2020年嘅時候呢，如果大家仲記得，當日大家都已經係戴緊口罩㗎啦。當日咧係疫情咧係最初爆發，係全球喺度爆發緊嘅。咁嗰陣咧，大家都心中有數，知道咧呢一個疫情咧都係即係來勢洶洶。大家都知道咧，都有一段困難嘅日子咧係會要面對嘅。咁喺嗰陣時咧，我哋就諗啦，咦，我哋可唔可以令到呢一個名係更加有一個時代感呢？咁而 After the Rain， 我相信大家都好知啦。
after the rain 之後係乜嘢？之後就梗係雨後就梗係有陽光㗎啦。咁所以咧就呢個名亦都係非常之有時代感，好能夠代表即係當日今日咧亦都代表埋今日嘅一個情況。所以我哋好非常之中意呢個名。咁好啦，咁跟住咧就我哋嘅設計同埋一個規劃咧，就從嗰個 moment 開始咧，就開始一落實。咁而發覺到最後咧，當往後嘅日子喺未來呢一兩個月咧，我相信有好多嘅資料或者消息公佈。咁到時大家一定會發覺有好多好新穎啦、好特別、好有正能量嘅嘢喺入面嘅。咁如果大家拭目以待，真係一定令大家會有驚喜嘅。OK， 咁好啦，咁跟住咧就話總結嚟講咧，我會覺得香港人今日最希望嘅兩樣嘢，第一，一個城市嘅綠洲；第二，一個重新嘅開始。After the rain 雨後，兩樣都齊晒。多謝各位。好，唔該晒陳生咁精彩嘅分享嘅。咁我哋而家請廖生上前同我哋分享一下項目嘅傲人嘅優勢，麻煩晒廖生。首先都好即係多謝各位即係地產界啲高層啦，同埋大佬啦，同埋各個嘅傳媒啦，嚟到我哋呢度即係嚟到我哋參觀我哋呢個記者招待會啦。今日嚟咧就我哋咧係最主要咧同大家講講咧，我哋呢個雨後呢盤咧一啲係賣點嘅。其實我呢個雨後係有好多賣點。嗱呢一點咧係我老闆咧陳主席咧經常提醒我哋嘅，提醒我但係今日咧喺呢個 moment 咧就只會聚焦喺我哋雨後呢 project 嘅 location， 為雨後咧帶嚟呢個優勢嘅。咁嗱，首先要講一點嘅就係我哋雨後呢個項目咧係一個地鐵盤。嗱咁啱啱講，首先我講下位置啦。其實我哋樓盤個地址咧就係呢個雲業西街21號。咁我哋係有兩條街，主要係一個係雲業西街，我哋有兩個出口。咁而另一個出口咧就喺礦業街，即係近貝貝河，即係剛才阿陳主席講到，我哋有好多樹嗰度咧有另一個出口嘅。咁而家出口步行去到朗屏站 F 出口地面咧，只係需要4分鐘啫。而嗰個 F 出口上到上邊月台咧，其實大約係需要2至3分鐘咁上下。而一點特別啲嘅就係我哋嗰個大堂地下一個大堂行出去呢個礦業街呢個出口咧，只係需要我諗15秒、20秒。咁即係話簡單講咧，即係由我哋地面大堂去到朗屏站個平台，只係需要大概7分鐘嘅啫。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咧，即係第一行人都知道，其實香港有好多公營嘅地鐵盤，譬如太古城啊、杏花邨啊、九龍站嘅凱旋門啊、奧運站嘅維港灣啊，咁其實呢啲公營嘅地鐵盤，但係如果我問即係車入去啲大廈嘅大堂，行到去地鐵嘅月台，我諗唔係咁多個大廈咧能夠係喺少過7分鐘去得到嘅。咁其實我哋除咗係一個地鐵盤之外咧，其實我哋都照顧一啲中意搭巴士嘅朋友嘅。咁而喺我哋嘅樓盤正隔離咧，步行時間唔需要1分鐘咧，就係呢個朗屏站嘅巴士總站。其實當中有4條巴士線嘅，分別係去九龍咧，就去紅磡咧同埋觀塘；而過海咧去天后。而特別啲咧，我哋一條線咧係去機場嘅，直達機場。咁如果今日你問我用幾個字將我哋雨後呢個 location 嘅優勢帶出嚟嘅，我用幾個英文字或者一句嘅英文字咧去概括出嚟嘅，就係 best of both world， 或者即係簡要譯叫中文咧叫兩者兼得。咁而呢兩者兼得咧，我哋有3方面去體現我哋呢啲 location 嘅優勢嘅。咁第一方面咧係啦，先講個松齡，由松齡開始。咁從前嚟講咧，少少歷史啦嚇。咁我哋好多年前咧，我哋叫做呢個東頭工業區。咁而呢個區成個松齡咧都係工業區嚟嘅。咁而喺2011年咧，政府咧就將佢重新劃個 rezoning，就變咗2個區啫，一個 RE， 一個咧就係一個 OU 嘅商貿區。我哋嘅位置咧就正落喺一個住宅區，所以我哋有個住宅項目啦。咁而我哋好奇怪喎，我哋住宅項目咧行過一條街就係一個商貿區，而因為咧呢個區係2011年咧先重新 rezoning，所以坐落喺我哋一條街之隔嘅商貿嘅寫字樓咧，全部咧都係新型嘅寫字樓或者係商場。咁而事實上喺我哋斜對面啫，就有一個信和集團啦，即係發展嘅一個叫朗一廣場啦，應該喺
上年嘅12月咧就第一次即係開始分階段入伙啦。咁嗰度有2座嘅14層高嘅寫字樓，同埋一個大嘅商場啦。咁總共嗰個 GFA 嗰個樓面面積去到55萬平方尺嘅。咁除此之外咧，其實由雨後呢個項目步行，我諗2分鐘之內咧就去到我哋另一個我哋公司星星地產一個商業項目，就係呢個 Rainbow， 即係雨後彩虹 Rainbow 紅方呢個項目。而雖然我哋呢個係一個寫字樓項目叫做，但係其實咧有3成咧係寫字樓嘅啫，7成咧本身都係全部咧都係啲民生嘅服務嘅商店嚟嘅，當中包括咗瑜伽啊、健身啊、做 gym 啊、美容啊。而細路仔即係小朋友或者係啲青年人嗰啲興趣班同埋補習社咧係包羅萬有嘅。咁簡單講，因為我哋雨後咧就個位置咧就啱啱喺住宅區同埋商貿區兩者區即係夾住中間，於是乎咧我哋可以咧享受到可以做住宅嘅同時咧，可以好近距離就可以去到咧一個好大型嘅商業區。咁我哋計過咧2分鐘內，我哋可以覆蓋咗呢2座嘅寫字樓㗎啦。